係靠啲咩推動你可以喺呢個低位嘅時候？就係洗濕咗個頭咯。超市度上架咧，抽水啦，佢又要收上架費啦，又唔買斷啦。初我哋創立我自己品牌嘅時候，我有一個好深刻印象嘅，係啊，真係想下 call 晒啲朋友嚟，逐個砌紙箱，然後逐個玻璃樽擺入個紙箱。我啲朋友驚咗啦，之後就我講下笑嘅啫，我講下笑嘅啫，你會聽到嘅，你唔好咁認真。我愛你啊，老婆！喂，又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廚房佬問啦。咁當然亦都有我新姐啦，靚仔嘅 Ivan 同埋好型嘅型佬。啊，係 Wingo。誒，今次識字啦佢。我哋今次特別啲，我哋上集講完酒，好多靚酒。咁我哋今集咧，不如講下啲溝酒嘅嘢。其實上集啲酒都好適宜做啲 cocktail 噶嘛。我哋請咗 Bean Soda 嘅阿訂。Hello，大家好，我係阿訂。你介紹下自己先啦，不如。係，我係阿訂。咁我係人汽水 Bean Soda 嘅創辦人之一。咁我哋呢個牌子咧，大概係6個月之前啦，先至正式投入嘅，咁都算係一個好新嘅牌子。其實又係一個自己打自己品牌嘅嘢，但係喺香港嚟講做汽水會唔會係死路一條咧？自殺式嘅一個做法咧？大牌子咁多，買得幾蚊一罐，你可以賺到幾多咧？係嘅，其實係難嘅呢條路。咁但係我亦都覺得其實而家反而香港人中意嘅嘢未必真係大牌子，即係我覺得可能其實反而啲小眾啊，或者一啲本地嘅牌子，其實係更傾向更多人會去揾呢一啲去試，去係啦。咁同埋我哋其實同而家市面上嘅所有香港製造嘅有氣嘅產品嘅定位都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都係有啲主打即係健康汽水啊，即係我哋亦都冇用防腐劑啊，係啦，好顛覆啊，係嘛？要講係咪？係好係咁，其實係因為嗱，好似你話8蚊罐、幾蚊罐嗰啲紅色、綠色嗰啲，咁咧其實咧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平咧？咁其實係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嘅防腐劑啦，佢好多嘅係啦 chemicals 啦、添加劑啦。咁其實以前唔識。而家咧，其實大部分嘅消費者都會知道嗰啲其實係對身體唔好嘅，係啊。咁你都唔會即係好似有小朋友嘅，你都唔會俾個小朋友去飲呢一啲大牌子。盡量避免嘅。冇錯啦。咁我哋就係見到市場上面，其實可能有一個咁樣嘅 gap 喎，即係可以做一啲其實都好飲，而又健康，冇咁多添加劑，真係天然材料去做嘅汽水，係啦。咁所以其實你話係咪自殺式咧？半啦，一半都好過上集所講，洗濕咗個頭，即係置諸死地而後生嘅嗰種感覺咯。係啊，即係先跳咗入去先啦。咁但係而家始終係俾一啲咁大嘅公司去壟斷咗呢個市場。你有冇啲咩？我哋先講人仆街先啦，好唔好？都係一樣。你有冇有啲好困難嘅時刻咧？去創咗個新嘅品牌？有㗎，因為嗱，其實首先要衝破呢個冇防腐劑呢個限制啦，咁我哋運輸上咧，其實係要用冷鏈嘅，係啊，咁變咗呢一個其實係都係啦，咁但係好彩，其實香港而家嘅冷鏈都係比較成熟嘅，比好多年前都平咗好多，係啦，咁所以變咗就都仲 manageable 嘅。但係個 shelf life 會唔會特別短啲？因為你冇防腐劑。9個月咯，又唔算太短嘅，係啦，係因為其實你都唔會想話你去買罐可樂係喂2年前已經做咗，有㗎，因為你話紅色、綠色嗰啲有陣時要嚟開門口嘅啫嘛，即係有人嚟先飲，自己平時唔飲啊嘛，真係2年前過期。你仲開唔開先？即係嗱，保質期係未過嘅，係啦。咁同埋其實我哋背後即係亦都有其他嘅業務去即係支撐住我哋去維持我哋呢個品牌嘅，係啊，咁係咯，即係多元啲咯。喂，其他業務我就一陣我哋後先講，但係我覺得好得意一樣，頭先話一種功能性汽水、有益嘅汽水，究竟係乜嘢嚟嘅？飲汽水大家覺得甜啦、糖啦、多防腐劑多糖啦，大家都唔敢俾小朋友飲啦，易濕疹啦，係咯，你即係話我而家針對我，已經擺到明飲開紅色嗰啲人，我係飲酒嘅。係啊，咁其實係啦，我哋冇乜話特別話好針對咩功能性，純粹咧我哋個出發點就係材料簡單、直接。
乾淨。咁所以譬如好似我哋王牌產品啦，鮮檸蜜咁樣啦，其實呢個橙色呢個係啦。咁其實佢裡面咧，只不過係有3種嘅材料，就係蜂蜜啦、龍眼蜜啦，即係新鮮嘅檸檬汁啦，同埋有氣嘅水。就係水果做。係啦，我哋全部都係用新鮮嘅果汁去做嘅，所有嘢都係啊。咁變咗其實我哋開始啱啱推出市場嘅時候，其實有啲媽咪都呢個得喎，可以俾小朋友飲喎咁樣。咁變咗就又有啲新嘅客路，即係本來可能唔飲汽水嘅族群都會係啦，即係都會覺得唔係喎，呢個係可以喎，因為可唔可以俾我哋呢幾個小朋友？可以啊，當然可以。你係小朋友？我想分享下咧，我有一個方法咧，就令到啲小朋友唔飲紅色綠色咧，因為對佢哋唔係咁係啊，唔係咁健康。我就係懟啲 wasabi 落去俾佢試第一次。因為佢試咗第一次，係啦，佢認咗呢樣嘢係唔好飲嘅，係啦。呢個都係好方法，好絕啊！呢個都係好方法。媽咪就成日同佢講係辣嘅咁樣。係啦，咁你唔好加落我哋呢個度啊！冇，邊足佢哋嘅世界㗎？唔緊要，佢大個始終都會接觸㗎啦。但係就大家都即係作為家長唔想佢太早去點呢樣嘢。係嘅，糖分太高。係啊，同埋係好多人造糖啦，即係都係一啲。我斟咗俾你。一啲咁呢個係即係用於新鮮生果嗰個維他命有啲係點？係啦，同埋係啦，即係係啦個功能性，譬如就係個蜜糖啦。咁其實你飲落去，其實嗰個龍眼蜜嗰個味都係好出嘅。咁變咗我即係側面咁樣證明咗，其實我哋係真材實料，亦都用得好足嘅。係咁，而家其實蜜糖本身都有一個抗氧化啦，有一個消炎嘅功效嘅。咁你話係咪真係功能性到而家好似嗰啲我飲完可以消腫嗰啲咧？就唔係嘅，只不過純粹係啦，即係而家其實你食到嘅無論產品，即係飲嘅又好，食嘅又好啦，其實對你身體冇害，你已經好好啦。係啊，即係唔好再而家真係要求幾低，即係你唔好再追求話我要飲完變靚10倍咁樣。咁個甜味係蜂蜜，全部嚟自於嗰個天然嘅龍眼蜜嘅。龍眼蜜。係啊，佢唔乸喉喎呢個。係啊，同埋冇嗰個你紅色綠色飲死甜嗰啲好唔舒服，即係起痰咯，膠口嗰種感覺。係啊。我飲嗰啲其實中意飲嘅，我都，但係有時會起痰啦，即刻覺得。係啊，OK 幾得意喎。即係同埋檸蜜呢個味都係一個好香港人嘅味道咯。係，好大眾。係啊，咁所以你話點解可以嘗試同紅色綠色去比較下咧？競爭一下。因為始終紅色綠色就唔係一個港人嘅味道，係一個外國嘅味道。咁我哋就諗點解唔可以用一個本地港人港式嘅味道去做一個真係健康啲嘅汽水？係啊，甚至乎我介紹翻俾外國嘅朋友，即係例如我哋有時去做啲 show 咧，啲法國人係勁中意㗎。係啊，即係你調翻轉 sell 翻俾佢，喂，唔好再飲你嗰啲紅色綠色啦，即係飲下我哋呢啲香港嗰啲。起碼唔好話好唔好健康啦，起碼對你唔會再損失。係啦，就係我想講嘅，即係你唔會甩頭髮，唔會話點，已經係好好啦。純香港做啊？係啊，我哋個廠喺荃灣。又係一間非常好嘅。荃灣之友，係啊。又係一個好代表香港。唔係，你諗下香港開始慢慢損失呢啲叫做自家研發嘅嘢，而家慢慢增加咗佢哋嗰種浪漫程度，我覺得則增加咗咯。係啊。喂，但係當初點解你會有呢個咁嘅諗法去做呢個？係咧，點解會做人汽水？人人都唔敢做嘅汽水，你夠膽去做應該係。就係膽粗粗咯，因為其實雖然我哋個牌子係6個月之前先至真係推出市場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後邊咧幾位嘅創辦人咧，其實本身都已經係做咗飲品製造業一段時間嘅啦，係啦，咁咧即係我嘅拍檔啦，佢以前就係成陽嘅創辦人啦，咁就係手工啤蜂蜜啤酒咁樣，咁我就係一個香港第一個做 tonic 水手工 tonic 水嘅牌子嘅創辦人。咁其實點解會有鮮檸蜜嘅誕生咧？就係其實嗰陣時佢哋做蜂蜜酒，咁就成個廠都好多蜂蜜嘅。係。咁但係冇理由你成日一路做嘢，冇理由一路飲酒噶嘛？大家即係工廠之友。我唔使認同，所以我哋唔接受呢樣嘢嘅。冇嘅，係啦。係冇嘅。係啦，咁咧咁就咁多蜂蜜，不如自己試下整啲係冇酒精嘅飲品飲下啦，咁樣咁就做咗個鮮檸蜜出嚟喎。咁大家飲完咗覺得喂正喎，咁然後啲客上嚟又覺得喂正喎，咁咧佢哋就喺嗰陣時我哋未識嘅，咁佢哋就喺某一年嘅美食節就不如試下灌咗佢，即係入罐試下睇下
嘅市場中唔中意啦，係啊，咁哇點知一個 weekend 賣咗幾千罐，哇好犀利！係啦，咁大家都覺得係啦，咁大家覺得喂原來有呢個市場喎咁樣，咁但係又適逢即係因為手工啤酒都真係個市場太過飽和啦，競爭太大，咁而我哋 Tonic 嗰個牌子亦都係即係。好難啊！始終太小眾，亦都成本太高，因為初初我哋用玻璃樽，咁本身我哋就諗住唔做噶啦。咁我而家個拍檔就見到我哋，就喂唔好啦，我真係好中意你哋個牌子啊，不如我哋做另外一啲嘢。即係當時佢有佢廠，你有你廠。係啦，我哋本身我廠喺新蒲崗嘅，即係兩個分開嘅，完全唔識嘅，係啊。咁然後咧到佢就話不如你上嚟我哋個廠度睇下啦，咁樣就試咗先令嘛。咁然後我同我本身Tonic 水嗰個拍檔就哇勁正喎呢個，因為我自己本身又係中意啲即係 refreshing 啲嘅飲品，係啦，咁我就喂真係有得做喎咁樣，咁就真係用咗1晚嘅時間。就決定，呢種緣分又好有趣，推定唔開啦，係啦，即係都洗濕咗半個頭啦，咁啊唯有我哋呢2集都係講濕頭，係啦冇錯。其實你手濕咗成個頭㗎啦，你掹個頭出嚟，掹唔到又棘住，想吹翻個，係啦，咁就一個機緣巧合咯。咁越傾就覺得原來大家好可以互補到大家冇嘅嘢，係啦，咁就決定不如重新出發啦，即係老套啲講句，係啦，咁就轉換個跑道，就試下呢一個健康汽水嘅市場。喂，但係頭先我聽到一句咧，我又想拗著數喎。佢話有做展覽喎。喂，嚟緊你咪搞冬日美食節嘅呢壇嘢啊？你估拗唔拗到咧？嚟咁啊，要拜託阿訂，拜託阿訂。我哋今年嘅冬日美食節就會喺呢個會展10月25號到呢個10月29號，我哋嘅我都會幫手㗎。我哋攤位就係 B27。係啦，B27聽講就係靚位嚟喎，靚位喺第一行度直行啦，美食第一條街，係啊，第一條街。大家想嚟現場，可唔可以再講多次個展位啊？個展位係 B27。放心，我哋導演之後會將啲細節嘅資料咧擺喺下邊。不過咁，我哋而家拗咗阿訂先，正所謂睇住個鏡頭冇走，冇理。可唔可以揼到個心口落埋先？唔知我哋個攤位可唔可以得到有少少贊助送下俾我哋啲觀眾咧？而家被夾攻緊咁一定要，一定要得嘅。慘啊！真係唔慘，我哋冇夾過，係要拗啊！唔慘，係絕對係好開心，即係大家互相支持啊！係，多謝阿訂支持我哋。不過我哋都好想支持下香港一個原創嘅品牌，冇錯。我哋希望香港人支持。我哋想將我哋呢個美味就帶俾所有嘅觀眾啦，所有嘅香港市民咧一齊可以感受到我哋香港嘅原味道啊！同埋香港人有種堅持，同埋香港嘅創作啊，其實因為外國真係好少啦，係啊，香港嘅創作真係少。但係阿訂到時會落嚟㗎嘛？好，我哋嘅要求越嚟越多，大家有冇要求？大家可能想落嚟見你傾下偈咧，可以，打個卡，或者有啲廠商戶可能想上架啊，超市啊，轉頭仲講埋添，我哋好似有其他搞作，咁大家詳細資料又加導演，我哋係咪要做嗰個框擺喺下邊咁樣去俾佢？擺喺下邊，係啦，我哋個導演下邊係比較弱嘅，不過佢擺得好多嘢。OK， 多謝阿訂，多謝阿訂。Cheers！好啦，咁再嚟問題啦。咁其實而家你做呢啲汽水，其實賣價又唔會好高啊。咁但係香港好多嘅成本係真係好重。係啦，咁你點去平衡呢樣嘢，或者你點樣有冇啲咩艱難喺呢度咧？有嘅，其實譬如我哋好似我所講，我哋一開始係用玻璃樽嘅，即係無論係我拍檔嘅啤酒又好啦，我哋嘅 Tonic 水都用玻璃樽，係咁咧就嗰個首先嗰個儲存啦又麻煩啦，跟住之後係啦，又易打爛啦，損耗率又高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面對最大嘅困難就係點樣去控制嗰個成本。係啊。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如果可以提高我哋嘅生產量，然後再即係打開多啲嘅市場，咁個價格就可以調低咯。係，因為其實我哋都試過買一啲比較高單價
咁但係其實發覺係好難做，因為始終個市場唔夠大，冇咁手鬆咯。係啦，尤其是呢幾年啦，即係經濟都唔係話真係十分好。咁好多譬如聽到覺得唔係唔想支持你，但係真係為你一計條數，即係你哋幾個都一定會知啦。即係你無論做餐廳又好，或者開乜嘢行業都好，即係你一撳條數計唔到，你幾想支持都無能為力。唔係可能你支持頭一彎，係啦，跟住你就比較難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個定價都其實好多人聽到都好親民喎。即係幾多啦？其實係啊，可唔可以透露啊？哦，其實呢個係大概係16個半一罐。係啦，咁譬如你喺某啲網上嘅平台咧，就你即係幾樽咁樣買，幾支咁樣買咧，就仲更加平，係即係個 set 咁樣。咁如果以新鮮原材料嚟講，十幾蚊啊，即係仲要係香港製作，本地製作，係啊，仲要但係其實啱啱你哋摸一摸個 label 咧，其實我哋個 label 上面都做咗啲唔同嘅處理，粒有感覺。係啊，咁嗰啲其實都係一個成本。我個手勢唔係幾好。但係就係我哋就係要俾人覺得啊，即係其實香港製造都可以有呢啲咁即係 detail 嘅嘢，係啊，即係唔係話淨係一定要係香港製造就龍啊、紫荊啊或者乜嘢，係會有好多心思又擺落去嘅。係啊。喂，咁但係我而家頭先咧，我又偷聽咗佢個節目前咧，因為就住有榮哥嘅需要咧，原來佢有一種飲品係幫到榮哥嘅。哇！真係開心。阿榮哥除咗上次我哋有醫生幫佢之外咧，呢個係咪可以阿定講？阿定講啦，梗係由佢講啦。我哋講好危險。點樣嚟講？你講嘅時候咧，你望住佢講得㗎啦，唔使望住我。係咁，呢個擺出啲先。呢個係我哋嚟緊聖誕會推出㗎啦。咁係一個紅石榴檸蜜。係啦，咁亦都裏邊係有30% 嘅紅石榴汁嘅。係啦，咁咧呢一個包裝就係我哋之前同一個本地嘅樂隊合作嘅。咁係啊，咁嚟緊就唔會係呢個包裝。係啊，我做完咗 packing，大家唔好認住呢個 packing 先，之後話個冇錯。另外嘅 packing 係可以認住個顏色先，因為個顏色係靚嘅，係或者俾鏡頭。不過重點要講下點樣幫榮哥。係冇錯。我哋有慢慢。Wing 哥緊張。係啦，咁因為咧。呢個字寫得好似阿新正常病院。咁咧呢一個咧，因為我哋用咗30% 嘅紅石榴汁，唔好望你係咪？紅石榴汁去做啦。咁其實紅石榴咧，除咗係對女性嘅皮膚啊、促進血液循環之外咧，其實都係輕輕有一個幫助男士能力嘅功效嘅。咁就咁得意咩？係啦，就唔係話藍色藥丸嗰啲咁樣啦。咁啊，純粹因為紅色水，咁咧純粹係因為佢幫助你血液循環啦。咁咧曾經有外國咧有啲科學家咧就喺度研究過咧，俾啲兔仔啊飲紅石榴汁。咁咧哇，發覺佢哋飲完之後咧，嗰啲血咧全部個河 B 仔就浮翻去，係啦，隻耳仔嗰度，就豎得高啲，衝晒去某一個大家都好想衝去嘅部位，唔係大家，係把聲，冇需要嗰啲，我每朝都係個頭把聲。咁咧係啦，咁所以咧尤其是呢啲咁嘅聖誕節日咧，大家就更加大家都望係咪啊？係啦，咁大家都可以試下我哋呢一個嚟緊會推出嘅紅石榴。不過大家都要注重安全啊！飲完之後，有啲需要保護。最多飲2罐，要保護嘅嘢都要保護嘅。但係我想講飲咗之後咧，佢又真係好果，即係嗰啲鮮果味嘅。係啊，即係同有氣嘅鮮果。係咯，好少係罐裝，你飲到鮮果味㗎嘛。係咯，完全唔同。係啊，所以要犧牲嘅就係要雪咯。個味真係好真啊！咁但係呢個就等於係冇防腐劑嘅情況下，你點樣做呢個 protect 咧？其實因為佢蜜糖本身高糖度嘅嘢係啦，佢都有係啊，全部都有。其實個底都係檸蜜底嚟嘅，係只不過係因為譬如話開頭我哋嘅鮮檸蜜係王牌啦，咁到到我哋真係要推出人人汽水嘅時候，我哋就諗唔可以得一個產品㗎嘛，即係你要加多啲味落去。咁連代糖都冇落喎，冇啊冇啊冇啊，全新鮮。係啊全新鮮，所有甜味都淨係嚟自於一係就個果汁啦，一係就係嗰個蜜糖。係咁我哋嗰陣時研究啦，咁諗緊。有啲咩其他味可以加落去啦？咁我自己就中意酸梅湯嗰類嘅，因為我中意食串燒啊、火鍋啊嗰啲啦、打邊爐啊咁樣。咁我就話梅一定要試。係啦，咁我哋就造就咗我哋有嘅紫色呢個話梅。有啊。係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冇夾過，所以我唔知咩嚟。係啊，我哋真係用咗啲話梅去煲一個話梅嘅汁出嚟㗎。呢個話梅嚟㗎。係啊，話梅。搞笑喎！你飲晒未？飲晒啦。咁你可以試一試。我想講頭先嗰個顏色咧都好啱
啱聖誕節。係啊，好啱個氣氛。絕對。同埋你可能加啲冰，或者加少少鮮果擺去插喺度 mix 咗佢，杯嘢已經靚。其實啱花又係咁啱新姐都係，其實呢一個可以加一個 vodka 咧，哦，即刻變 cocktail。係。我哋一有酒，嗰成件事即刻精神精神咗係嘛？精神咗。嗱，我哋好少可上一集我哋飲水，估唔到咁你飲果汁。係咁呢個都係檸蜜底嚟嘅。係啦，都係檸蜜底，就係話梅檸蜜咯。我反而個話梅係喺個後段嗰度。係啦，就有少少酸梅。佢唔係頭炮嚟嘅喎。佢唔係頭炮，佢唔係頭炮。因為其實我哋都要即係叫得檸蜜，你都一定要諗到嗰個飲到嗰個蜜味啊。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喺我哋同事做啲味道嘅時候，都會注意翻嗰個 balance 咯。好得意，好得意。係咯。因為同埋咧，其實好得意，我哋做嘅時候咧，譬如好似第三個薑檸蜜，咁我哋就我中意薑檸，做得薑一定要夠薑。係啊，咁我哋第一版咧係辣嘅，即係你飲一啖我覺得哇正啊正，咁跟住咧，但係發覺咧，喂唔得喎，受眾唔大，飲多幾啖就搞唔掂。係啦，即係你如果成罐飲啦，都係咁辣，你就話唔得，真係辣，真係搞唔掂。係啦，咁所以咧又學識咗樣新嘅就係你試味咧。係要試成罐，即係你要唔係一啖，係啦，唔好一啖。廚師試味都要試3啖。係啦，即係你要俾翻嗰個時間佢去 settle。因為我以前做廚房學徒咧，我哋要教例湯噶嘛，即係其中一個啦，即係一湯一大煲噶嘛，咁啊教到佢味，我一飲落去一啖，哇，好好飲喎！跟住之後你飲一碗啊，哇，撲街！係啊，好鹹，係好確啊！試幾次先有試成。哇，聞到好大陣薑味啊！我好中意呢個喎。係啊，不過觀眾啊，雖然咧你哋淨係睇品嚐唔到個味，不過如果16個幾，不如你試下買。我哋或者喺我哋會展嘅時候，你自己過嚟試下。咪啊 OK 啊，都夠薑味啊，係啊，都夠薑味啊。因為真係用薑汁兩款唔同薑汁。有幾夾喎，薑同檸。係啊，唔係即係薑同蜜啊。係啊，薑同蜜。同埋我哋咧近排發現咗呢個有個隱藏嘅用途啊！近排咪大閘蟹嘅，唔使煲薑茶，唔使飲因為其花雕。實呢一個薑汁嗰個成分仲多過你煲薑茶，因為你薑茶你都係拍幾片薑啫嘛，你唔會真係車啲薑汁入去啊嘛。係啊，所以大家識大閘，因為你純薑汁啊嘛，咁你係咯嗰個比例啊，同埋即係佢釋放出嚟應該係最勁啦。係啊，你拍幾片薑落去，活性係最高。係啦，但係呢個冇幾舒服，熱住個喉嚨咧，暖暖地嗰種感覺，加啲紫蘇好似仲正。係自己甜，咪整個紫蘇。擺塊紫蘇葉落係嘛？係啊，擺塊紫蘇葉落。跟住擺埋嚿大閘蟹落一次過拍。擺啲膏就係擺啲膏，你唔好講，就係擺啲膏。喂，但係我覺得而家試咗呢幾種味咧，我覺得幾得意啊！搞到試咗4款，我覺得要嚟做 cocktail 咧，我覺得都好啱。都係，都係。係咯，其實你哋有冇諗呢方面嗰啲做法㗎？有啊，其實啱啱所謂嘅隱藏嘅後邊嘅嗰啲業務啦，係啦，就係其實都會係幫一啲餐廳啊或者一啲酒吧就去調咗一啲係一桶嘅即係平時嗰啲啤酒桶嗰啲。係啦，咁變咗就即係貨餐廳或者酒吧嚟講，佢哋又唔使特登請個人喺度調酒啦，亦都唔需要倉存，因為你一款調酒可能講緊有4-5種材料㗎嘛入邊，咁你倉存啊要 manage 咗呢個冇貨嗰個冇貨，其實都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咁我哋就即係會幫一啲餐廳啊、餐飲業嘅同志們去解決呢個。有幾多款？係啦，我哋而家應該有9款㗎啦。9款喎。係啊，因為嗱我哋其實係譬如我哋呢4款啦，咁其實你鮮檸蜜，其實你加個 gin 檸蜜係啦，gin 檸蜜已經形成啦。咁然後話梅啦，加 whisky。highball 勁正係啦，咁其實係因為已經係啊，因為其實已經有幾種材料啦嘛，變咗你加一個hard spirit 落去，已經可以變做一個 cocktail 咯。係啊，咁然後我哋廠裏邊嘅同事啦，亦都會研究另外一啲即係比較再複雜啲嘅 recipe 嘅，咁我哋都有嘅。可能係幾款 mix 埋。係啦，可能再加多1-2個元素咁樣咯。係啊，咁係啊，嗰啲變咗就解決咗好多餐飲業嘅人面對嘅一啲問題。咁但係你就係頭先嗰個桶咁，咁你冇氣又冇剩嘅咧，定係有㗎？其實我哋其中一個業務就係如果你係喺我哋嗰度 order 嗰啲cocktail 咧，咁其實我哋係有部機
可以即係出借。我提供埋俾你㗎啦。係啦。咁你只要每個月去order 翻，咁因為我哋都有9種啊嘛。咁其實你今次係呢3款，係啦，你得閒你下個月又可以轉下。係啦，咁然後我哋亦都會譬如就住一啲特別嘅節日啊，我哋又會出一啲節日嘅限定啊，咁樣係啦。咁變咗其實係即係呢個生態圈都唔錯。但係保質期擺咗幾耐咧？酒就冇㗎啦，即係好耐㗎啦。係啊，因為你加咗酒落去，因為酒精有少少。係啊。但係佢個酒精濃度有幾高？大概7% 度。7%。係啦。粒女恩物喎，都硬嘢喎，7%，比啤酒高啲。加啲冰咯，加啲冰咯。你唔得㗎喎，你咁樣。咁我嚟揾女隊嗰啲女 OK 嘅。阿嫂，你睇下呢啲係平時唔係我哋講啊，佢自己會漏出嚟。唔係我隊嚟隊去得一個啫嘛。人哋再對阿嫂啊。係啊，同埋因為佢冧咗之後，我就清靜好多。始終哇，係好大膽啊佢。我聽唔到呢啲。我講下笑嘅啫，我講下笑嘅啫。晶姐，你會聽到嘅。你唔好咁認真。我愛你啊，老婆。好驚，我開始有啲驚，feel 到有啲驚。佢自殺完之後，佢突然間求生。突然間啲求生意欲出晒。冇錯。我試一試，我年紀仲好輕嘅。你唔好執住我呢個。OK，唔好意思。係啊，咪就係話係啦，因為除咗呢啲之外，其實因為都真係經營環境困難。係啊，個經濟整體嘅經濟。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有做埋一啲即係產品嘅嗰啲叫咩 distribution 啊，即係啲 distribution。係啦，即係我哋都有賣下其他即係第二啲牌子嘅嘢咁，咁我哋就叫人人辦館啦，就係一個係啦人人汽水嘅延伸。有啲咩賣咧？即係啲各大嘅日本啤酒啊，係啊，一啲好多水啦，因為都係飲品嚟嘅。係啊，都係飲品啦，即係都係我哋為主，係啊，因為始終我哋接觸嘅客啊，都係需要呢一啲多啲，係啊。所以都唔係淨係 B to C 咧，B to B 都做埋。而家真係咁各位老闆有興趣，有 B 就去㗎啦，順便幫佢做廣告㗎嘛。係啊，即係有 B 就去啦，A B C 乜都做。我鴨都做㗎，我。係到而家都係零生意，就係冇生意嘅。係咯。點解成日追到咁硬咧？要嗰種自殺式咧，去到好盡。你嗰種自殺式你係咁高。即係我嚟食嗰啲鴨啊！我知啊，我咪話係咯，知啊，我哋都係咁即係煮啊嘛，即係除咗扁皮鴨，仲有八寶鴨啊、九寶鴨嗰啲啊，roast 係啊，就係講嗰啲啫嘛。我都係講嗰啲啊，係啊，係咯，冇人講。OK，我哋翻嚟先，我哋好耐冇講呢句説話，大家翻嚟先，佢哋越走越遠。咁其實如果你除咗而家個頭先所講嘅入 B to B 啦，咁 B to C 嘅嘢你係點樣一個新嘅品牌？你點樣去推廣？會擺上啲咩平台啊？多啲或者超市啊嗰啲。係啊，即係超市啦，同埋即係 social media 啦，即係我哋亦都即係會用一啲輕鬆啲嘅手法去處理我哋個 social media 嘅，即係唔係淨係成日講 product 嘅，即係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搞笑嘢擺上去嘅，好多小店啦，即係小店我哋都要支持嘅，因為即係其實越嚟越少，咁變咗譬如好多時有新產品，即係可能超市就喂你俾我食頭啖湯啦咁啊，我哋就會係我哋就會話其實即係。唔好啦，即係我哋不如大家一齊啦，佢想壟斷。係啦，咁但係其實咪而家啲超市都好好噶啦，即係都其實好多都好支持，係啊，好多都好支持本地品牌，因為真係少喎，越嚟越少喎。咁佢哋其實都就冇話咁黑暗嘅，即係都唔係話一定要你求生意欲好高啊！突然間係啊，梗係啦，少啲都唔得啊，低啲都唔得啊。因為我哋聽翻嚟就係話，如果可能喺啲大型超市度上架咧，又要抽水啦，跟住佢又要收上架費啦，又唔買斷啦，嗰啲倉嘅 shortage 又全部歸你啦，跟住可能你要做推廣嘅時候就要自己請埋 promoter 啦，咁啊派唔晒咁多間鋪啊，先俾50間即係差少數嘅鋪你跑先啦，即係頭骨你近咗先，近咗最後先。擺一啲比較暗位啊嘛，即係擺個貨喺啲唔靚嘅位置咁咯。係都係嘅，即係某部分都係會唔見貨啊嘛。係都係某部分都係阿 Ivan 啱啱講嘅某部分嘅都係真嘅，咁但係其實又唔存在上架費咁樣嘅，佢哋係會可能要求你個價錢即係低少少啦，係啦，或者數期長啲啦，買斷佢係啦，又或者都有啲係我哋係冇做買斷嘅，咁但係都明嘅係啦，就做 consignment，但係都明嘅，咁但係其實都未必係壞事嚟嘅，即係除咗話你補貨你要跟得好足之外，其實譬如我哋有一間係即係都係頭即係香
香港兩大啦嘅其中一間啦，咁就喺金鐘嘅。咁其實咧嗰度咧就我哋淨係擺咗個雪櫃喺度啫，長期都冇人嘅，即係冇 promoter 乜都冇嘅，係啊。但係嗰度係都幾好掃嘅喎，係啊。即係所以係，但係咧，譬如有某一啲係即係綠色嗰個日本牌子超市啦，嗰啲咧你又唔可以冇人啦，因為嗰啲客群係好需要人去，同你講下吹下水，係啦，咁所以幾得意嘅呢樣嘢係，即係你唔做過，因為以前其實我哋兩個牌子都唔係做呢一啲所謂嘅 FMCG 啦，係啊，咁 fast moving consumer goods 都唔係做呢一啲嘅，咁我哋都係大家都係首次接觸呢一類型嘅，咁就發覺原來你唔同區唔同牌子，你要嗰個策略真係會去唔同，係啊係，即係譬如好似我話金鐘嗰間啦，一開始我哋係有擺一個姐姐喺度幫我哋去做 promo 嘅，點知係真係哇點解咁差嘅，好驚喎，即係 sell 完都冇用嘅，係啦，阿姐個樣唔得啊，唔係，但係嗰個仲要係我哋嘅 top sales 嚟嘅，王牌阿姐嚟㗎啦，已經係咁啊死啦咁啊咁。之後就發覺，算啦，橫掂都唔好數啦，冇嘥錢，係啦，調去第二度。咁點知咧，淨係個雪櫃咧，勁好數喎。咁原來我哋諗下，會唔會係因為嗰度可能翻工嘅人多，大家係唔想聽廢話，係啊，即係唔好同我講嘢，唔好講咁多次，係啦，好飲我就買，係啦。咁變咗即係有啲唔同咁樣嘅策略，我哋要去即係其實都係 trial and error 咯，即係你唔知㗎，幾特別真係。係啊，即係你唔試過，你唔擺個人落去，你又唔知道原來擺個人可能係有反效果添喎，某啲地方係啊，咁就係即係都係困難咯。咁但係即係好彩嘅，我哋都即係一路有嘅困難，我哋都可以即係解決。但係買斷嘅多定係 consignment 多？其實都買斷嘅多嘅，咁啊好多。係啊，因為即係啲人飲過我哋產品都會覺得有信心，係啦係啦係啦。Even 好多我哋去做試飲活動啊咁樣啦，佢哋都會問我哋而家咁邊度有得賣啊？咁係啊，咁你即係個網站，可以話俾佢聽，你邊啲點有喎？係啊，可以去我哋 IG 度睇。好啦，俾你提供埋你個 IG 啦。就係 Being Soda， 係 BEING.SODA。好啦，我導演都話應承咗去幫你擺喺下面。Google 有個好方便喎，你將啲點咧入晒落去咧。有啊，我哋有啊，我哋就係啦，係啦，係啊，只要個客一點擊你個 Google Map 咧，你就睇晒成個香港邊啲點有。冇錯，係我哋都有，我哋。我又覺得真係對於一個香港人自己創造嘅一個品牌，仲要咁落力，我覺得大家真係互相推廣，互相支持，都支持下我。我都有一系列疫情啲產品，跟住上咗各大超市，係啊，即係所以成個過程都感受得到，係啊。跟住我嗰陣時咧，我砌個 Cool Map，砌下，我喺度諗緊會唔會好似周星馳咁可以砌到個。我砌嗰個係個咩字啊？店字啊？砌個店字出嚟，砌個咩字咧？係啊，但係個店字又嚟了啦！我哋都係冇半年鳩落去先。喂，我不如講下有啲慘事啊！咁你會喺呢個半年裏邊，有冇最慘嘅經歷係咩？或者最 loss 得大係啲咩咧？一個新嘅品牌，真係唔容易。有時係譬如投入咗啲資源去做研發新口味啦，咁啊發覺出嚟係搞唔掂嘅，係啊，即係你諗住嗰個味可能係會夾嘅。係啦，咁但係點知出到嚟係唔得啦，即係或者可能計下個成本太高，因為我哋始終都係用新鮮果汁，係啊，咁啊成本太高，就算佢更好味，你冇理由突然之間呢一罐賣16個幾，跟住突然間30幾蚊罐，係啦，咁就變咗唔得啦。咁呢啲都係啦，即係呢啲都係其中嘅一種即係困難一啲嘅。係啊，但係反而即係講翻，其實可能初我哋創立我自己品牌嘅時候，我有一個好深刻印象嘅，係啊，真係想喊，我講完你都會戥我想喊，因為咧嗰陣時我哋冇經驗啦，咁我哋嗰陣時個廠咧就唔係啲正式工，佢係工商下啦，咁因為佢隻門咧係一隻門嘅啫，即係唔係工下兩隻門，唔係雙門，係啦，咁然後天真嘅我哋咧就order 啲玻璃樽啦，咁 office 就一板一板啦，咁你梗係唔會知啦，你冇做過，係啦，跟住幾千個樽塞咗喺個走廊度入唔到，咁樣死啦！咪搬咯，冇辦法，我相信。係，跟住即刻 call 晒啲朋友，即係啲朋友亦都即係好感激佢哋幫忙。係啊，跟住就我記得好似我發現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可能係晏晝3點。咁因為我哋嗰陣時係用一啲紙箱嘅，咁咧就 call 晒啲朋友嚟，逐個砌紙箱，然後逐個玻璃樽擺入個紙箱度，再搬入個床度。係做到12個鐘啊！係啊，即係做到凌晨3點。係啊。咁
嗰個真係喊啊！即係咁之後點解決呢個問題咧？之後就 make sure 佢嗰個版叫佢裁細啲，做窄版，即係做窄版咯，唔好做窄版。我為咗啲約朋友嚟添。冇，我啲朋友驚咗啦，之後就係啊，唔好再揾我，真係一次就已經夠啦。嗰啲嚟咗嗰啲，約我唔好喺約我呢個地址。係嚟咗嗰啲都嗌晒救命啊！係啊，即係呢個就係我經歷過最凄慘嘅一次，真係最慘，因為你係好無助，你嗰一刻你係嚇。即係點啊？我又唔可以塞晒走廊。係啊，係即係嗱，你工廈有時你闊啲，你都可以俾幾日啦。係啊。工商嗰啲係真係條走廊滿闊啊嘛。係啊，冇錯。係我哋嗰啲平時有陣時啲貨擺喺出邊嘅話，即係啲紙箱啊，係啊，咪寫住有用。係啦。但係跟住管理處夜晚就黐咗張紙咯，你今晚唔攞咧，我就凍佢啦。你就唔知收唔知800蚊一版。我哋嗰度冇，就鎖貨啊。我哋冇。係嘛？我哋嗰邊冇，不過都唔會啦，你都唔會放一個嘢嘅，你全部啲凍最多買個半個鐘一個鐘。有陣時係啲材料啊，可能我哋都有啲玻璃樽啊、盒啊、包裝啊、包裝嘢啊。有陣時翻即有陣時可能譬如雙11咁，你實訂好多翻嚟，你驚到時斷咗，係啦，斷咗翻唔到啲輸送鏈，係啊，個成本都着數啲嘅，嗰陣時計都。咁有陣時就可能偷雞擺一版半版喺條走廊度。係。但係工廈 OK，工廈 OK 啊，工廈冇理由唔得嘅。不過我唔建議都唔鼓吹啊，唔好賴我哋。我嗰度公司咧就咁啱我門口隔離有個凹位凹咗落去，就可以擺2版貨，即係多用倉咁。係咯，唔阻人哋。迷你倉㗎。咁我哋荃灣間廠擺得仲勁咯。佢哋咁樣對面鋪，佢哋對面鋪冇人，佢就封埋佢哋個門口。我哋翻嚟先，我哋啲朋友唔知我哋講緊啲乜嘢嘅。喂，咁又講翻啦，一個新品牌啦，艱辛嘅日子過咗啦，未過㗎，其實維持緊加薪。咁你唯有繼續維生落去，有冇啲咩新嘅策略咧？或者有啲咩新嘅 product 可以同大家？係啊，就係新產品啦，即係譬如我哋嘅呢一個紅石榴檸蜜啦，係啊，係啦。咁然後其實咧，我哋即係我以前嗰個 tonic 牌子，其實我哋而家都仲有做嘅，咁就係換咗做罐裝啦。咁個價錢玻璃樽啊，就唔係玻璃樽啦，係啦。咁以前就係朋友搬得輕啲，係啊，冇錯。啲以前就20幾蚊一支，係啦。咁而家咧就係10零蚊啫，即係10蚊啫，係 around 10蚊呢個價錢啫，係。咁呢個成個系列想問個獨特性又喺邊？有啲咩有趣嘢咧？係啊，獨特性就係我哋又係用原材料啦，即係我哋真係煲，即係譬如好似知名嘅 tonic 牌子啦，即係嗰棵樹啦，嗰棵樹就係好多加工嘢啦，又係即係都係即係 back to 嗰個問題啦，係啊，因為其實棵樹嗰個係冇自己廠嘅，佢係佢係全世界揾唔同嘅代工，就俾樽，係啊，開過嚟試下，有邊個建議邊個咧？可以試下呢個。呢個罐好文青，又好咗啲新 design，我啲老人家睇唔到啲字。係啊，係比較特別嘅，呢個係一個 tonic water，咁就係調酒調 gin 啦 ，gin and tonic 啦。攞翻上次啲嘢出嚟溝。係，你可以先試咗佢個原味。試咗原味先。因為我哋係真係用一啲肉桂啊、果皮啊、陳皮啊咁樣去煲出嚟嘅果皮。好特別喎。係啊係啊。聞你可以聞下先。係啊。唔好意思啊，你哋又要想試就去買嚟試，我哋而家只係話俾你聽。一般 tonic 就少啲人會就咁，係啊，因為有幾種香料味。係啊，因為其實咧，佢點解會出現咧？係打仗嘅時候咧，啲軍人啊，佢喺個嗰啲 trench 嗰啲咩？係啦，咁你成日啲腳都濕噶嘛，咁佢哋就會有好多病嘅。咁咧就有一個叫 trench foot 嘅嘢，咁佢哋就要食一啲灰靈嘅藥啦，就去治療。係啦呢樣嘢。咁但係喂好苦噶喎，因為其實 tonic 個苦個味就係灰靈嗰度嚟嘅。咁但係喂大佬你咁苦點食啊？咁咧佢哋就發明咗呢一樣嘢，再溝酒再飲。咁你就又有故仔聽，係啦，即係一樣嘢就有幾個效用啊，咁樣即係你可以麻醉自己之餘，仲可以有個好正。咁呢個入邊有啲咩材料咧？有檸檬皮啦、桂皮啦、草果啦、陳皮啦、果皮啦。有啲露水，我炆羊腩煲都差唔多。可以喎，你可以有啲露水㗎嘛，燒啦啲露水嘅感覺。啤酒雞嘅轉做西式餐啫嘛，唔係喎你。啤酒煮海鮮幾好食，我咪話諗住做鴨嘅，我諗住做鴨嘅咪加啲。tonic 煮海鮮可能都得，係喎。
咁其實我哋就會建好正喎我覺議配翻一啲即係比較大眾啲嘅但係佢哋甜甜地係咩咧？都係佢係我哋呢個係用 cane sugar， 係啦，咁呢個就一定要落糖嘅，係啊，因為如果唔係嗰個灰令就真係太苦啦，係咁，但係我哋都唔係用一啲點講品質唔好嘅糖啦，即係cane sugar 其實而家譬如美國啦、FDA 啦都係叫咗紅色綠色，唔好再用你而家嗰啲糖啦，就麻煩你轉翻做 cane sugar 啦，就起碼健康啲啦，係啊係啦，呢個好正喎，呢個係啦，咁然後亦都因為就住香港嘅市場啦，亦都出咗一個 diet 版嘅，咁就係半糖版，係啦，冇呢個咁甜，冇呢個咁甜，係啦，減糖係啦，減糖版，咁然後咧比較特別嘅咧就係我哋嘅聖木梳打。係啊，聖木係啦，咁聖木就係一個比較新心靈嘅一個議題啦，一個會點啦，即係冇人會諗到係你會擺落口啦。咁但係我哋就同香港蒸餾所合作，咁就攞咗佢哋嗰個聖木嘅純露，就加咗我哋嘅蘇打水落去，就變咗個聖木蘇打。咁你可以試下。聖木其實係燒嘅，就係嗰啲可以淨化，即係香味。係其實你聞到你會認得呢個味咯，係因為其實因為我哋要聞到係可能可能要揾一個。我飲晒啦，我每一次都好專注，每一次都飲晒。OK，因為好到啲嘢嗰啲味，我麻煩你啦，代冇係。係咁，呢個就好受一啲運動人士啊。呢個清新啲。係啊，即係冇糖嘅，同埋呢一個係啦，好得意喎，就咪好熟悉喎。係啦，你一定會聞過㗎。係啊，聖木其實而家都應用嘅場景都好多㗎。係咪嗰啲酒店嗰啲香薰味？係啊，係咪啊？係啊，酒店有啲會嘅嗰啲唔係叫佛堂，有時嗰啲叫做嗰啲身心靈店咯。係咯，係啊，即係啲文青啲嗰啲地方，先有一種呢啲味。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會形容佢可以好玩呢幾集，所有水都好特別。係啊，阿品水師都好中意呢個。係啊。咁佢亦都可以配翻一啲嘅烈酒啦，咁啊可以做一個比較有特色、有一陣木香嘅 highball。幾清新！我哋唔好飲晒，導演喺度妒忌緊我哋，佢喺度得㗎睇字冇。都應該啱 highball。有嘅，我攞咗好多嚟。都應該啱 highball。係啊，係台灣 highball 㗎。唔係，我覺得好嘅酒應該都好夾，因為佢本身到味，佢又要嗰個香味去浸。咁你 tonic 配 gin 啦。係啊。例如我哋啱啱我話，即係譬如我哋有 supply 去俾啲酒吧同埋餐廳，都有一個咁樣嘅聖木 highball，已經係整好咗，你一拉就已經即刻 serve 得。係咯，大家好多鋪頭都係啱用呢啲嘢，因為佢個獨特性比較大，你唔係好似普通出一間酒吧去。係啊。係啊，即係你個記憶會好深咯，記憶會好深。同埋即係你一講話，即係譬如香港蒸餾所又係香港嘅 business 啦，我哋又係香港嘅 business 啦，咁大家都會好啊，真係要支持下呢一個本地嘅牌子。係咁，亦都有黃色呢罐啦，就係我哋最新同本地嘅一個知名咖啡品牌 Nodi 合作嘅一個檸啡啊。檸啡係啊，咁呢個都想特別講講。每樣都咁好玩嘅，咁正。即係聯乘嘅。係啊，聯乘嘅係啊，因為佢哋自己本身個檸檬咖啡都係好受歡迎喺佢哋個鋪頭，咁一路就想出一個罐裝，咁都有好多問題，因為佢哋本身喺店度咧就係用一個糖漬嘅檸檬去做，咁但係你冇可能將嗰個糖漬檸檬入罐，即係有時好多人會覺得好容易啫嘛，你就咁加氣擺落個罐度咪搞掂咯，係啦。咁但係其實真係製作起上嚟點樣能夠保持到個 shelf life 啦？點樣喺 shelf life 嘅中間保持到佢個味道啦？咁其實裏邊係好多即係工序，係啦，我啲同事係要處理嘅，係啦。咁變咗就促成咗我哋嘅合作，就係因為我哋其中嘅一位同事佢都係好中意飲咖啡嘅，咁所以佢就對咖啡有一個認識，知道咖啡嘅獨特性，咁所以係啦，可以試下。開咗先，我死唔試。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嘅，係。死唔蝕要開嚟試，我幫你啊，不如。好，你入手啲。係咁，同埋我哋就係啦，就幫佢點樣盡量去追嗰個味啊，我哋叫做係啊。妒忌下啦，咖啡啊，導演。好香啊！而家係好香。好香喎，真係。而家斟出嚟已經聞到啦。係啊。一打平咗已經好香。亦都係啦，即係都係嗰個真材實料啦，真咖啡啦，真檸檬汁啦，真蜜糖。好有趣喎，冇得冇咁夾喎。好夾㗎呢個。同埋呢隻冇奶啱你飲喎。係啊，檸啡係檸啡係冇奶嘅。係啊，我乳糖不耐。我聽咗你話乳頭不耐症。唔好意思，我哋又嚟了，爭好遠喎。
哇！呢個又係碰啲特別 gin 嗰啲好飲喎， OK 又係再溝落去 whisky whisky 啊 whisky 好有試下 whisky 咖啡層次高檸檬，好好係咁佢嘅糖咧都係頭先你講嗰種。講 King Sugar 唔係呢個係檸蜜啊，直頭係用翻個龍眼蜜，龍眼蜜係啦就係配翻即係咖啡再健康啲喎呢個換句話。係啦咖啡、代糖龍眼蜜、檸檬汁檸檬汁，檸檬汁。係嗯係蘇打水係哦，呢個又正喎。係啊哇！即刻好有興趣知道埋嗰罐咩嚟㗎？嗰個係咪嗰個代有少糖嗰個嚟㗎？哦，係啊，係嗰個就係半糖咯，半糖唔係白色呢一罐，係啊，就係啱啱嗰個 tonic，係啊，其實個味差唔多，只不過就即係冇咁甜係啦，冇咁甜，即係譬如有啲人真係唔中意甜，淨係想少少啫，係啦，咁就少甜 diet 呢一隻係會比較適合咯。哦，真係呢個係好唔錯嘅一樣嘢喎。咁你會唔會係主攻啲咩市場咧？如果你哋而家譬如做咁多呢啲咁嘅 product，我零售係當然一個好地方啦。咁都要多啲嘅推廣啊嘛。係啊，係，其實譬如我哋都有做啲好多品牌嘅合作啦，即係譬如 Nodi 啊，或者譬如而家呢個紅石榴呢個係同一啲本地嘅樂隊啦。咁因為我哋都叫人汽水啦，咁其實都想盡量做好多係人與人之間有互動嘅一啲event 啦，或者一啲以人為本，係啦，即係係一個出發點嚟。係啦，即係譬如有時我哋會亦都會 sponsor 一啲跑步嘅 event 啦，即係一啲聯繫翻嗰個社區意識嘅嗰啲活動，咁我哋都會去想參與啦，會去嗰啲地方度 promote 我哋嘅牌子，係啊，咁亦都係咯，即係其實我都發覺咗小朋友啦又啱啦呢一個，即係呢邊啦人汽水嘅系列啦，咁然後其實啲可能啱啱出嚟做嘢冇幾耐嘅嗰一群後生仔、後生嘅有消費能力嘅都會好中意我哋個牌子，係因為佢想飲，即係其實手搖飲品又係啦，即係其實你飲手搖不如即係係啦，你飲啲健康啲啦，手搖嗰啲全部溝出嚟，係啊，好多都啫，唔係全部，唔係全部都好多，係啊。咁相對嚟講，個糖分太高係好唔健康嘅。係咁，唔係而家啲後生仔都已經，我哋上幾集都講唔飲酒噶啦。係啊，佢哋反而偏向啲係健康式嘅飲料，一班文青嘅。即係佢哋好中意 coffee rave 啊，或者啲 morning rave 啊嗰啲咧，係我哋都即係會想去可能都做下呢一啲，係啊，好，咁希望大家觀眾你都可以支持下佢個品牌啦。咁但係有啲，因為我哋嗰啲觀眾裏邊咧，我覺得有好多階層都係可能想去創業啦，或者重新起步佢嘅時候。又或者做飲食業咯。係啦，你係作為一個叫一個新嘅品牌嘅一個創辦人啊，你有啲咩可以勉勵下佢哋，或者同佢哋點樣可以將你個可以避免咗你個嗌過，一點樣去鼓勵下佢哋咧？你創業咗幾多年啊？幾時開始創業？我好多年咯，因為其實做呢件事之前我都係。仲係創業做緊一個即係啲狗仔衫嘅。咁你係咩年份開始創業啊？我諗係15年。哦。係啊10年咯。係啊，唔容易。都涉獵咗，因為有好多朋友身邊又係中意創業嘅。咁啊都涉獵咗好多唔同嘅範疇，即係 AI 我有做過，狗仔衫我有做過，即係食廠我而家有做緊，係。咁而家呢個叫有代表性啊嘛。係啊，你話代表香港嘅一個 product，我相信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佢又想喊啦，又唔係嘅，即係我覺得想做就去做咯，即係唔好話計較太多，你計唔掂㗎。即係你即係用心做好一個產品，即係我就覺得係會有人去欣賞，有人會想去認識，亦都會有啲即係品牌嘅聯乘，咁就你會慢慢就可以將係啦，即係你係啦，因為我哋又唔即係學你話齋，我哋又唔會話使好多錢去買廣告，即係冇啦，係亦都其實而家個效益唔係真係咁大，你買廣告，而家反而真係你靠。口碑啦，靠宣傳，即係靠人之間嘅宣傳啦。係啊，咁我會覺得即係你想做，你覺得你要信咯。你首先要信你自己呢個 product 係咪？即係如果我都覺得唔好飲嘅，咁你就冇意思啦。係啊，你要信咯。即係無論做咩都好，即係繼續去做咯。即係總會係 OK 嘅。但係你都曾經遇過困難㗎嘛？係咯。咁你咪話曾經諗住唔做，跟住而就係因為嗰個時候就研發咗啲系列嘢，就再重新上路啊嘛。咁你係靠啲咩推動你可以喺呢個低位嘅時候？就係洗濕咗個頭咯。冇夾過㗎，就係洗濕咗個頭咯。都係講洗濕頭。係啊，因為譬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當然啲機器就冇而家咁先進啦，係即係好人手嘅所有嘢都。咁然後就即係嗰個 dilemma 就係你接單又死，唔接單又死。接單你就可能要喺個廠度10幾20個鐘去啤啲嘢出嚟，係啊。
你唔接單你就冇生意，係啦，咁所以其實中間啦，即係 before 我遇到而家我哋嘅我嘅 partner 啦，其實我哋係再有投資過一嚿錢落去升級我哋啲機器嘅，係啊，咁就即係變到係差唔多係全自動咁樣嘅形式去做，咁一嚟係為咗減低個成本，係啊，因為長遠嘅成本啦，係啦，因為譬如你10幾個鐘先啤到個2000罐，嗰部機可能係2個鐘已經可以做到同一樣嘢，係咁。譬如值得嘅投資係啊，即係你人就可以去做啲第二啲你擅長嘅嘢，係啊，咁所以係啊，即係嗰個已經係再濕啲咯，個頭就係，即係你明啊？即係嗱，你跳咗入去一個咁窄嘅行業已經係濕啦，跟住中間你又唔想掹出嚟掹唔到之後咧，你又唔甘心喎，就插深啲添。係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甘心喎，即係冇理由個個都讚你個 brand 好靚，個個都讚好飲，點解硬係就係突破唔到咧？就係個價錢咯。咁唯有你就係要再投資落去，將個成本減低，係啦，咁所以就係啊，即係唔好怕困難咯，即係我相信即係辦法總比困難多嘅，永遠都係啱嘅。咁各位觀眾啊，記住真係希望你哋多多支持我哋本地好多小嘅品牌、大嘅品牌，總之係香港人自己嘅嘢，希望盡量保留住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啊，我哋對 Kitchen Guys 記得 follow， 記得俾啲5粒星我哋。咁啊，希望下一次我哋再請啲有質素嘅嘉賓同大家分享佢哋嗰種生活創業嘅苦況啦。多謝老細，多謝阿弟，多謝阿弟。